慈善機構143週年，唔少名人好似特首梁振英伉儷、三太陳婉珍、陳法蓉、向海嵐等都有出席，而另一焦點當然就落喺三太嘅千金何超雲身上啦。雖然佢悉心打扮，不過可能因為姍姍來遲，所以都係匆匆入會場，冇接受傳媒嘅訪問。而最近被傳大肚嘅陳法蓉就以黑色貼身裙現身。咁其實佢哋係話我大咗肚，咁即係唔係話我肥咗，係話我大咗肚。咁但係唔想講個人未老啊嘛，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佢係讚緊我身體好嘅。哇！而家都仲諗緊大肚，哇！真係令佢身體好好啦咁。咁我今日咁啱就揀一件比較窄身嘅，顯示你冇事，即係扁嘅，係冇 BB 嘅。係以證明身材仲好 fit。OK 嘅 OK，冇乜努力到，希望其他人繼續努力啊。點解你唔努力啊？咁又係隨緣啊，隨緣係等人哋努力啦。我係一個比較被動嘅人嚟嘅，即係我都中意人哋追我嗰種感覺。咁但係追都未必係啱大家嘅，即係未必你中意我，我又中意你咯。咁我覺得都係等緣分啦。同樣成日做善事嘅洪卓立、羅力威同埋許靖韻呢晚都有出席。阿 Ken 剛剛去完慈善探訪，佢分享咗一件難忘事添啊！我哋去到一個地方，咁有間屋，咁佢哋就俾我聽，啲官員又俾我聽，嗰間屋咧應該係成條村最有錢噶啦，即係最好噶啦設施。咁但係我哋入到去，即係望揾唔到廁所啦。咁然之後，佢哋係話俾我聽，原來佢哋養豬嗰個地方就係攞嚟去廁所嘅。咁我翻到嚟就覺得，即係譬如屋企一個好乾淨嘅浴室啊、洗手間，我覺得呢件事其實已經唔係必然。咁但係有時我覺得我哋身邊都有好多慘事，咁都值得我哋有時關注下。咁得閒，即係我覺得都係大個咗先至覺得原來幫下人係咁有樂趣嘅。提到最近昆明發生嘅恐怖襲擊事件，阿 Ken 就表示相信係個別事件，所以即使去內地工作都唔會太擔心啊。